咁所以喺你個團隊裏邊係咪有頭先單嚟聽你講，即係已經有護士啦、營養師啦、語言治療師啦、物理治療師啦。頭先我嚟嘅時候又見到我哋全香港最資深嘅老人科顧問醫生啊，吳醫生啦。即係你哋係點樣運作㗎？嗱，我哋其實除咗呢個咧，我哋仲有中醫嘅。哦，仲有中醫添。中醫導診係幫一啲中風病人做針灸啦，或者係內科咁樣樣啦，咁我哋其實成個團隊裏邊咧，我哋嗰個醫護嗰個團隊咧，其實係較為強一啲嘅嚇，因為我哋護士都好多嘅嚇，同埋護士做老人科嘅經驗都係豐富嘅。哦，你講開呢個咧，我講個故仔俾你聽，就即係我。即係一個好朋友，佢自己兩夫婦咧都係喺香港好資深嘅醫生，而且兩個都係病理學嘅醫生。咁咧就佢就親自走嚟同我講話，好多謝我哋湖平啲護士們。咁原因咧就係因為一個醫學問題。咁佢話佢即係喺第啲老人院裏邊咧，啲護士就唔會。即係做到呢一個斷症啦，咁我哋湖平嘅護士咧，我唔知邊一位啦嚇，即係佢就係一見到佢嘅爸爸定媽媽，見到佢媽媽嘅大便咧係白色，咁個護士咧就即刻知道佢有問題，咁咧就以至就送佢去醫院就睇醫生，咁咧就所以各位市民呢啲可能。你哋覺得咦大便白色冇乜嘢啊 OK 啊咁樣，但係唔係㗎，即係如果我哋做醫生同埋都係要比較熟書嘅醫生咧，先記得呢一個係一個好重要嘅症狀嚟嘅。咁好多護士都忘記咗呢樣嘢㗎啦。咁但係即係你嘅護士咧就因着咁嘅緣故咧，就幫到佢媽媽咧可以及時嘅去治療。咁所以一個專業嘅團隊好緊要㗎，係咪喺個護理嘅過程裏邊？係啊，冇錯啊，因為一啲專業嘅判斷咧係好直接可以幫到啲老人家。頭先一個例子啦，咁同埋咧就係有時咧，我哋都要睇下就係即係每一個老人家佢個病，即係入嚟院舍好多時都係即係好多長期病患啦。佢哋嘅病又相對複雜啦，即係唔係真係得一種病，係好多病嚇。咁所以同事係我哋啲護理嘅同事，佢哋真係要識得去我哋叫做一個嘅 nursing diagnosis 嚇，即係護理嘅診斷嚇。咁就所以原來唔係單係我哋醫生要做 diagnosis， 即係你哋都要做嘅。好嘅。係啊，不過更加啦，即係特別喺安老院裏邊做嘅護士更加重要係嘛？即係因為即係我哋即係湖平就好啲，因為經常都有醫生喺度，但係其他院舍好多時都係即係護士為主，所以醫生好少到㗎嘛。咁所以嗰個 nursing diagnosis 更加重要係冇錯，就算我哋有醫生都好啦，但係醫生唔係24小時喺度嚇，咁佢可能佢係嚟吳醫生佢嚟一日咁樣樣去睇一啲有需要嘅病人嚇，咁但係大部分時間咧都係由護士咧係去管理我哋啲長者嘅健康啊，即係佢哋嗰個健康情況啊、身體狀況啊咁樣，咁所以護士嗰個臨床嗰個判斷係好重要咯，係可以好快幫到個長者，即係知道，咦呢個情況係咪真係需要去醫院接受治療啊？抑或係可以留翻喺院舍度繼續觀察啦。其實我心裏邊咧有一個問題咧，成日都想問阿 Eva 嘅，即係今次咧就俾我呢個機會咧，就真係可以問阿 Eva 一條比較敏感嘅問題。嗱頭先我講嗰個個案都係我朋友，咁佢又係醫生。即係以我知咧，住喺湖平嘅老人家咧，好似你頭先講個故仔，都係個女都係醫生啦嚇。即係好多都係啲仔女係醫生啊、CEO 啊、律師啊、啲大人物啊咁樣。其實壓力大唔大㗎？包括我自己媽媽都喺湖平嗰度住過，亦都喺湖平呢度喺佢最晚嘅最後嘅時間，都喺湖平呢度度過嘅。有冇壓力㗎？即係有咁多，即係啲仔女都係啲專業人士啊、高級人士啊咁樣，即係有冇壓力㗎？
我諗嗰個壓力咧就未必係嚟自屋企人嘅嚇，有好多屋企人雖然係即係好多專業同事嘅真嘅，因為我哋係一間自負盈虧院舍啊，咁所以咧就真係即係好多即係屋企唔好淨係講屋企人，我啲院友好多都係係嘅，本身都可能係經理啊、大 CEO 啊、校長啊、老師啊，都係專業同即係嘅。以前佢嘅職業都係真係一啲即係叫做我哋叫做專業人士啦咁樣樣。咁個其實即係工作嘅壓力咧，就一定會有嘅，就未必係嚟自屋企人係啦。反而咧就有時即係變咗同屋企人嗰個溝通係好緊要咯。咁大家都睇到啦，即係其實醫生對醫病一定比護士知道更多，更加應該係即係醫生佢哋係即係同我哋嘅角色會好唔同。咁變咗咧，其實有時就係話啊，點樣我哋可以真係同醫生佢哋，即係就好似仔女真係自己嚟診症㗎嚇，點樣同佢哋有一個好嘅溝通嚇，點樣嘅理解？但係我哋咧又有一個優點喎，一啲都唔怯場㗎，係咪？即係就算嗰啲仔女係醫生都冇嘅，因為佢另外一個角色都係仔女。OK，佢另一個角色都係仔女，反而我哋會覺得就係啊，點樣大家？仲有我哋優勢就係。我哋嘅優勢，我24小時對住佢個父母嘛，係嘛？咁我24小時對住即係佢爸爸或者媽媽，我比佢了解會多。咁變咗嚟講，佢有咩需要或者有咩特別嘅情況咧，我哋更加能夠詳細講到俾仔仔或者女女知道，咁佢哋就會更加放心啦嚇。因為其實我諗老人家喺我哋照顧屋企人最緊要就係即係照顧得佢好啊，唔需要我咁擔心啊，即係唔需要話有啲咩我又唔知道啊咁樣樣咯。咁所以大家嗰個溝通同埋點樣去照顧嗰個老人家。即係有一個共識，其實有時個照顧計劃係好緊要嘅，即係大家點樣去傾一個或者係共識個照顧計劃，俾到個長者，咁就唔係好大壓力啦。好嘅，咁大家記得 subscribe 與林醫生對話。